體重咧相對係輕身咗少少，可以再食多啲嘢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個骨咧有少少雞胸眼，一摸落去呢個骨咧係啦，咁你佢營養不足咧，先天缺鈣都有呢個情況嘅。係啦，呢個骨啊，係啦，正常人應該咁嘅。OK，佢第時要食翻多啲有鈣質嘅食物，好嘛？補翻啲鈣就 OK 啦。冇乜胃係。我知道，我要同你開翻個胃。好。第三啦，我睇下點解咁濕滯先，因為食咗西藥嘅小朋友咧係唔想食飯嘅，咁你同埋你腸胃會唔吸收，咁我一定要同你開翻個胃，打翻開個肚仔先，好冇？好，睇睇個肚仔啦，個肚仔咧黏晒啦，黏晒咧就係唔夠營養啦，同埋咧個胃縮細咗，佢而家好淺啊，食完嘢食得多想嘔添。OK，哦，OK，唔使驚啦，你識玩呢個遊戲㗎，自己揸住，擺邊度？你記唔記得擺邊度？冇錯，擺呢度吸氣。好，瘦得滯啊！啲骨撐唔撐啊？吸氣，佢皮膚有敏感喎，係容易痕容易剩嘅喎，係咪啊？佢一夏天就係咁噶啦。要徹底搞，因為佢入邊有啲內熱塞咗，腸胃塞，所以先有呢個情況。嗱，要徹底搞搞佢，唔使驚。我啲強項，我要俾嘢你沖涼，同佢消炎。佢眼仔呢度咧，佢係有敏感啊，佢成個眼眶咧都係屬於乾，咁咧係脾氣唔好、心情差引起嘅。你咪成日鬧佢啊？冇啊，係佢呢排都唔舒服，所以個人自己猛整係咪啊？佢因為咧有啲西藥咧食咗個人會好燥嘅，燥咗小朋友會零舍猛。如果家長唔能夠疏導佢咧及時嘅話咧，就會出現咗呢種唔爽嘅感覺。